咁多位車友朋友咧，新年快樂啊！小弟咧，其實咧足足咧唞咗1個月時間多少少，因為真係需要唞下。咁啊，俾下自己放一個假期啦。咁而家咧就會開始咧剪翻片啦。咁啊，上一條片咧裝咗呢個電子倒後鏡咧，如果未睇咧，記得睇翻，因為呢一條片咧，你都可以講係下一集。Hello，咁多位好啦，嗱，今日咧我哋又去安裝新嘢啦。嗱，如果睇過我上次一條片咧，我裝咗呢個嘅電子倒後鏡啦。嗱，講多一樣嘢先，我呢個電子倒後鏡咧之前咧由 CarPlay 咧係有個 bug，所以咧睇翻片咧係有少少窒。之後咧我再換翻咧係同一個鏡，只係冇 CarPlay 嘅啫。咁啊，完全解決晒所有呢一個問題啦。所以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咧，都可以去 comment 下邊，我再同你講翻揾邊一位師兄去安裝嘅。但係今日咧就會試下啲新嘢啦。我哋而家就即將去出發。今次嘅主角咧就會係呢個 Hikvision M5 Pro 啦，中文咧叫做海康威視。我相信大家咧對呢個牌子咧一啲都唔陌生啊，因為好多地方咧裝 CCTV 咧都會係呢一個嘅牌子，佢都係國內裏面咧係 No.1 嚟噶。我哋一打開個盒咧就會見到啦個電子倒後鏡啦，個 size 咧係8.2寸，基本上咧係同我哋嘅原裝 Tesla 鏡咧大多少少。跟住就會有呢一個後面個 cam 啦。咁大家都見到咧，後邊呢個 cam 咧係比較大啲，因為咧佢今次呢個 cam 咧係可以影到60 fps 同埋超級高清嘅。跟住同埋會有埋呢一個嘅前 cam， 佢咧就分開咗，就唔係連埋個電子倒後鏡啦。The next day， 好啦，嚟到第2日啦。咁啊，琴晚咧其實已經搞掂晒啦，裝晒個 cam 啦已經。咁啊，俾大家睇下咧，而家安裝完嗰個效果係點樣先。好啦，咁啊，今次咧你可以見到啦，其實咧呢個嘅電子倒後鏡咧就唔同我哋之前嗰個咧係掛上去嘅，佢呢個咧就基本上咧係要拆走我哋原裝嗰個鏡啦。咁其實我而家都有保留翻嘅 size 咧，其實同我哋原裝嗰個鏡咧係大多少少嘅啫。但係咧佢前面個 cam 咧佢係分開咗嘅，就唔係一體式啦。個好處冇咁壓迫感，因為之前嗰隻咧就真係好大，嗰個差唔多有10寸，咁同埋咧係會突出嚟好多嘅。咁而家呢度就可以見到啦，個效果都可以上下咁樣睇嘅。咁啊，左右擺咧就可以去睇翻前面 cam 嗰個效果啦，跟住再咁樣掃一次咧就可以一開二嘅，咁同之前嗰個差唔多。睇一睇咧就係後面呢隻 cam 個清晰度係非常之高，係好高質素。之前嗰隻其實都好清嘅，但係呢一個真係清到不得了，因為咧佢嗰個 cam 後面錄影到60 fps， 即係其實1秒你可以影到60格，所以咧係真係好清晰。咁前面呢隻咧係30 fps， 咁其實我都覺得真係好足夠噶啦。我而家落車俾大家睇下後面嗰隻 cam 我係裝喺邊一個位置。好啦，嚟到後面啦，咁隻 cam 咧就裝咗喺呢一個位置。咁大家其實都睇啦，係好大個嘅。有啲師兄就話：哇，咁美觀其實真係爭啲嘅。你可以咁講啦。但係點解係咁大咧？就係因為佢可以做到個 cam 個質素咁高，同埋可以影到60 fps。咁咧，佢走嗰條線咧，佢就唔喺呢一度走，因為條線都幾粗，佢就冚唔到嘅。所以咧，佢就由呢一度走啦。咁就完全唔需要開個窿，就咁樣咧冚翻埋去就可以。啲線就其實基本上同我之前個電子倒後鏡一樣啦，都係咁樣走噶啦，大致上都係一樣。嗱，但係咧，琴晚咧裝咗一個鏡咧，我同我 friend 咧，大家都遇到一個非常之幾有趣同埋一個好好嘅體驗。佢幫我裝呢個 cam 嗰時候咧，突然間前面玻璃爆咗。冇可能會爆咁硬嗰塊玻璃，因為強化玻璃嘅，佢就係爆咗。而家已經俾大家睇下。就係咁樣啦，而家呢度咧係一個中間點啦，跟住就裂開咗好似一個交叉嘅，真係唔知點樣爆。我完全係坐喺隔離，我個 friend 就幫我裝，去幫我上翻後邊一個膠冚咧，就發生咗呢件事情啦。真係我呆咗，就係
裝翻埋呢一個膠啦。因為呢個膠咧，其實咧係有4個扣嘅，即係上下左右啦，每一邊咧有個扣啦，唔係好大力嘅咋。喺我拍翻上去嗰時候咧，就咁樣裂咗啦。我就見到條線咧，點解玻璃會裂咗嘅？即係我覺得我呆咗，咁當然我嗰一刻係其實笑咗出嚟嘅。佢係冇用任何一個架撐啊，係冇螺絲，乜都冇啊，就咁樣裂咗咯。我真係覺得奇怪，所以係絕對一個意外嚟嘅。但係唔關個 cam 事嘅，都唔關個師傅啦。咁其實大家都唔想有呢件事發生，但係一個體驗咯。咁我而家咧要點算咧？問咗師傅冇得補噶啦，咁啊唯有係成塊玻璃咧係要幫我換晒。所以而家就一朝頭早就會去呢一個玻璃鋪，都係買咗全保險啦。所以咧就1年係有一塊玻璃免費咧係可以 cam 得到嘅。咁啊而家睇下個成個流程係點樣，同埋都係第一次啦，因為揸咁多部車我未試過爆玻璃。而家就要去揾嗰間嘅玻璃鋪，跟住再同大家講下嗰個成體嗰個體驗同埋經驗係點樣嘅。換玻璃咧，記得睇翻自己份保險啦，有冇指定邊一間嘅玻璃鋪嘅。咁我而家咧就選擇咗去呢個信義玻璃，就喺土瓜灣。嗱，嚟到呢度信義嘅汽車玻璃啦，咁點解會嚟呢度咧？因為一來就保險公司咧，其實就有提過呢一間嘅，就可以幫我成塊玻璃換啦。咁就唔係換原廠玻璃，又係換副廠玻璃嘅。各位師傅同我講話咧，去副廠玻璃而家咧就加咗呢個防藍光咧，同埋有呢一個改善咗呢一個嘅散熱嘅，即係令到架車冇咁熱啦。原來因為本身咧，如果喺其他啲牌子嘅車咧，係可以幫我 upload 晒所有文件去保險公司，但係佢話 Tesla 咧，就真係要自己搞啦，咁佢會幫我影晒相啊 click 啦，咁啊非常之震撼啊！而家一朝頭早，我係第一個客戶，裏邊咧係10幾個師傅喺度幫我去安裝，咁啊港車北上啦，佢都會幫我貼翻上去，所以就唔使煩嘅。因為我所知，如果你要去翻去 Tesla 原廠搞嘅話咧，咁啊港車北上嗰個咧，就可能要再申請翻一個新嘅貼翻上去嘅。好正呢個場面，係咁多位師傅喺度圍住部車度搞。大家可以見到啦，我哋面前咧呢一塊就係呢個副廠嘅全新玻璃啦。見到咧有帶少少藍綠色咧，其實就有呢一個嘅防 UV 同埋隔熱嘅效果。而呢一張紙咧就係我之前嘅原廠玻璃咧貼咗呢個3M 嘅隔熱膜。The next day，好啦，分享翻就係我成個流程啦。琴日就一朝頭早啦，就去咗呢個玻璃鋪去幫我換成塊玻璃啦。咁都係我揸咁多嘅車，直到第一次換塊玻璃嘅。咁成個流程咧係非常之快啊！啲師傅係好有經驗。咁同埋你見到咧係講緊係差唔多10個師傅咧圍住我部車去幫我搞呢一塊玻璃嘅，所以係極速就可以搞掂咗噶啦。咁啊，師傅其實第一眼就見到爆玻璃個問題咧。佢都同我講咧，你都唔係第一架噶啦。其實好多 Tesla 嚟咧，見到有呢個問題咧，其實知道係咩問題。你喐嗰個電子倒後鏡或者個原廠鏡，如果你用力去拉去推佢咧，都會有呢一個嘅問題。點解會爆咧？就係一陣間我會講嘅，因為係關呢個電子倒後鏡個左嘅問題，唔關個電子倒後鏡事啊，係個左嘅問題啫。因為呢塊鏡咧，其實咧係出咗唔係好耐嘅啫。咁我相信如果設計個左咧，咁啊已經出咗新衫啦，咁啱啱咪新 Y， 所以其實佢係攞緊新嘅 Model 3嗰個座咧去設計，佢就冇攞舊衫去舊 Y 去做呢一個嘅設計嘅。因為我相信 Model Y 係一個非常之普遍嘅車，而我見到代理個官網其實佢冇一架係 Model Y， 全部都係極氪比亞迪。咁即係其實有機會佢哋都發生過即係有爆玻璃呢件事。因為我個 friend 有問代理啦，話咁其實有冇另一個座啊？因為個座其實有啲唔啱嘅噃，佢話冇嘅，係得一個座嘅咋。跟住咧佢就話咧你安裝時啦，咁就得一個位嘅啫，咁你小心啲啦。我 friend 就即刻 feel 到，其實個代理咧都應該都發生咗呢件事嘅。如果唔係嘅話咧，佢都唔會無啦啦同我 friend 講話，你小心啲啦。咁其實講真，你裝 cam 使咪講小心啲咧？我個 friend 都做咗咁多年安裝 cam， 佢都未試過爆過玻璃，所以就證明咗係有一個缺陷嘅呢一個座。但係 anyway，琴晚我個朋友再幫我搞翻咧，終於就摸索到，咁佢都揾到係得一個位去搞成件事情嘅。
咁啊最尾咧就搞掂晒啦，係啦，咁啊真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啦。我個 friend 都話對佢嚟講都一個好好體驗，因為佢真係第一次安裝。咁佢而家就話好有把握，如果有新朋友或者車友見咗條片，對呢個 cam 好有興趣嘅話呢，我可以介紹我個 friend，佢絕對可以幫大家去安裝，咁啊可以放心嘅。貨呢都係原廠啦，都係跟香港代理去攞貨嘅。好啊，咁啊面前呢就係呢一隻嘅 Hikvision 啦嘅電子倒後鏡嚟嘅。咁呢個款呢就係 M5 Pro 啦，一個8寸嘅電子倒後鏡。咁佢前面個 cam 呢，佢就分開咗，咁我就裝喺呢一個位置，咁其實都好清晰可以睇到前面嘅。而家俾大家睇下，呢度其實係前面啦，同埋呢度係後面。其實同我之前嗰隻電子倒後鏡好似嘅，都係咁樣撥左右咧，你就可以睇啦。咁撥多一次咧，就去翻前面。咁其實你都見到啦，都 cover 晒前面有個車頭啦，個位置啦。咁啊，前面嗰個解像度咧就一定冇後面嗰隻 cam 咧咁清。咁你見到後邊個 cam 咁大嚿啊嘛，咁就一定係有翻佢咁嘅質素，而可以影到咁嘅效果啦。因為其實大部分我哋揸車都係望後面，所以佢主力咧就攻後面嗰隻 cam， 就做到非常之清晰，仲係可以影60 fps。60 fps 即係其實你1秒係影緊係60格嘅，所以先可以有呢一個嘅 quality。咁啊呢一隻咧我揸咗叫做係2晚啦，咁個顏色喺夜晚咧睇落去咧同出邊咧係好相似嘅。咁我支持嗰隻倒後鏡咧，如果夜晚睇咧個顏色係真係有啲偏差，係特別黃啲嘅。呢隻就真係冇嘅，色就非常之鮮色啦。高登 L 射埋我咧都好清晰可以見到車牌，反而呢隻抗嗰個高登會比較高啲，同埋日頭好曬。揸車嗰時咧，呢隻抗嗰個反光效果咧非常之強嘅，都係同時可以見到咁樣咁清晰，即係日頭咁樣揸，我真係好 surprise， 所以我覺得非常之好嘅質素。咁啊，裡面就好簡單一個 menu setting 啦。咁其實我裏面咧冇乜特別去調校嘅，我都係留翻咧每一個片都係1分鐘一條片，咁啊容易去 trace 啦。語言其實大家可以揀英文嘅，繁體中文揀睇中文嘅啫。咁如果你唔想有呢啲 buttons 撳聲咧，咁其實你可以完全咧熄晒佢嘅，撳任何個掣咧都唔會有聲噶啦。咁啊屏幕嗰個亮度咧，我就由佢係自動嘅。咁其實我揸咗2日日頭啦，都好足夠，真係好足夠。冇必要去搞到手動嘅100%。見嗱，呢個就係100% 個效果啦。咁呢度都可以調校啦。咁呢個掣佢就變翻自動。覺得自動其實已經係好夠噶啦。咁我平時都熄咗個咪咯，就唔會錄埋我嘅咪噶啦。呢度咧都可以即時睇翻個 playback。撳呢一個掣，咁就睇翻我哋啲片啦。可以碌翻再前啲啦，咁啊呢度係前鏡啦、後鏡嘅，咁啊撳一撳，咁啊可以睇啦。咁呢度係用你呢一個電子倒後鏡嚟睇，咁當然啦，佢都 support 個 Apps 嚟嘅。咁陣間咧會入埋 Apps 俾大家睇下。咁其實你可以見到個流暢度係非常之高啦。咁呢一個就係前面啦，咁啊後面嘅。咁你一撳翻後邊咧，佢就會去翻頭先你嗰個時間嗰條片嘅。咁呢個就係後邊。好清，真係好清。咁我哋可以加大，咁啊夾硬闊大佢啦。咁我覺得你俾嗰個手機睇咧，或者 download 落嚟咧，會更加好嘅。影相啦，都喺呢度有個影相掣啦。咁你撳落去咧，就會影咗相噶啦。咁就去翻 playback 呢度，撳相機就喺呢度啦。啱啱頭先就影咗張相。佢如果唔要咧，就可以刪除咗佢。就係咁啦。而家咧就介紹翻啦，用呢個嘅電話嘅 Apps 啦去睇啲片嘅。咁其實咧呢度咧就可以見到啦，叫 HikDashCam 嘅。咁啊 download 完之後咧，你打開 Open 啦。咁啊首先咧，其實同全部啲 cam 咧一樣嘅，你要連結去個 WiFi 啦，先可以即場睇佢個 live。所以我哋咧設定裏面咧就要去揀翻佢啦。撳去呢個 join 去連結，咁啊連結完之後咧就可以直接跳入去我哋呢個嘅 apps 去咧，就去撳呢個 connect WiFi，
好啦，呢個界面咧，大家咧就可以見到啦。前面呢度咧就係即場 live 嘅前面個 cam 啦。咁如果後面咧就咁樣撥過去，撳個 play 掣，咁呢個後邊啦。而家大家可以睇到啦，我呢度係用緊 Supercharge 嚟插緊電嘅。咁呢個可以放大啦。咁啊睇翻playback 條片啊，或者睇翻啲相嘅話咧，相咧就呢度撳 image。playback 咧就睇翻我哋之前條片嘅，咁啊可以俾大家睇下頭先我過嚟行呢一條路啦。咁呢條片咧係夜晚嘅，咁你可以睇下而家嗰個效果係點樣。6.3個字時間啦，咁呢度可以見到啦，1分鐘一條片嘅，咁其實都見到好清晰啦。咁可以見到其實我呢啲咧係我啲氣氛燈反映 reflection 個效果嚟嘅，但可以見到係車牌啊呢啲嘢，所有嘢啊，嗰個流暢度咧都好好嘅。咁如果想 download 翻條片嘅話咧，咁啊呢度上面就可以有個 download 嘅掣，咁啊你一撳入去，咁你可以見到已經 download 緊噶啦。A few moments later， 好，睇到前面啦，咁啊而家就順便睇埋後面啦。咁啊後面咧就呢度咧掃過去。咁啊可以見到後面啊寫住 Real View， 咁啊可以撳入去啦。咁就揾翻頭先個時間嗰條片啦，就係呢一個時間嘅。咁呢度咧就大家可以睇到，就係後面啊，係非常之清，流暢度非常之高。呢個就係有60嘅 FPS 嘅好處啦。咁同時都係一樣嘅，如果想 download 翻啦，咁啊都係出翻去，跟住上面呢度撳個掣 download 啦。咁而家可以見到，而家 download 緊後邊條片。條片之後 download 完咧，就會喺我哋嘅電話個相簿。而家再入翻個相簿俾大家睇下，佢呢條片嘅影出嚟嘅 FPS 係幾多？好，而家就喺相簿啦，俾大家睇下頭先 download 落嚟前面啦，同埋後面呢條片啦。咁啊，前面條片咧就話咧係可以影到30 FPS 嘅，而家就撳去呢一個嘅 information 咧就可以睇到啦，堅嘅30 FPS 啦，咁唔係假嘅。跟住就去到後邊啦，後面講到話係60喎，咁係咪真係堅嘅先？好，見到啦，真係60 FPS 啦。咁即係證明呢一個後邊個 cam 咧影出嚟嗰個質素 quality 咧係真係堅嘅。而家呢度就可以俾大家睇下啦個分別啦。呢個之前我用緊個電子倒後鏡啦，咁呢個咧係10寸嘅 size 同呢個8寸嘅 size 嘅。咁之前呢隻咧我有講過啦，係要掛喺原裝個鏡嘅。咁我太太咧用嗰時候就覺得有少少頭暈啊，因為太近嘅。我就冇呢一種嘅感覺。我覺得我用嗰時候係要少少時間去適應嘅，因為真係近咗啦。咁而家咧就呢隻咧就要拆走咗我哋嘅原裝嗰個鏡嘅，而呢個咧係掛上去。咁呢兩個電子倒後鏡啦，大家安裝都唔需要擔心，因為唔會破保噶。嗱，再講翻多少少，我之前裝呢一隻嘅電子倒後鏡嘅，我之前裝呢個咧係有 CarPlay 啦。咁啊，我睇翻條片嗰時候 playback 咧係有啲窒嘅。我唔知係咪呢個有 CarPlay 嘅電子倒後鏡有一個問題啦。咁所以咧就換咗冇 CarPlay 嘅。咁其實你可以見到嗰個外表係一樣，係冇分別，只係而家呢隻係冇 CarPlay，解決咗成個事情啦。Playback 啊，所有嘢咧都非常之順暢啦，前後咧都係影30嘅 FPS 嘅。咁我而家裝咗呢一隻嘅 Hikvision 啦，佢後面咧係重點主要就因為後邊係可以影到60 FPS 啦，非常之順。同埋個電子倒後鏡咧喺日頭咧，佢呢個防嗰個反光咧係非常之出色，做得非常之好。我呢隻咧用嗰時候咧個反光係好犀利，係好勁嘅。當然我冇裝呢個嘅太陽簾嘅。咁我而家用緊呢一隻新嘅話咧，我都冇安裝太陽簾，但係防嗰個反光咧係做得非常之出色。我真係好 impress。加埋佢個鏡頭啦，60 FPS 啦。
前面就30 FPS 啦。咁頭先到大家都見到啦，我今次都試埋俾大家睇下 ，show 埋俾大家睇下，真係60 FPS 同埋30 FPS 嘅。所以最尾咧就睇下各位嘅用家啦，最尾想用邊一隻 cam 啦。咁如果大家咧唔想煩啦，我就係想掛上去嘅，咁啊可以考慮我之前用呢一隻啦。咁啊簡單啲就係掛上去。咁如果咧想玩我而家安裝咗呢一隻，後面可以影到60 FPS， 跟住個電子導後鏡咧個 quality 嘅質素咧係更加靚、更加高清嘅，咁你就可以考慮我用緊呢一隻嘅 Hikvision 嘅 M5 Pro 啦。